觀眾朋友大家好，我係阿樂啊。咁今日咧就嚟拍我哋呢個嘅火車糖果啊。咁就之前已經好耐買嘅啦，但係咧佢咧日期咧係2020年嘅6月30號啦。但係咧我係打算今日拍嘅，係啦。咁咧你見到佢個外觀係有好多火車嘅，我好似和諧好呢㗎，有白色嘅。係啦，咁我事不宜遲開啦。咁我哋就由最底部開啦。好，講真，其實我第一次拍呢啲咁嘅嘢，不過咧，其實我唔係幫人哋賣廣告。不過如果你真係真心的話咧，就歡迎大家去拍啦。有一陣啊，咁喺嗰度一開咗啦，一開咗啦，咁呢就開咗啦。咁咧，你如果中意的話咧，就可以喺下面話俾我聽，跟住咁我就可以俾個地址俾你哋噶啦，係啦。咁咧，佢原廠係日本製造嘅，所以係咁咧，好啦，我哋一開咗，咁咧首先打開裡面啦，咁裡面有包糖嘅，咁就俾你開嘅。咁我哋今次唔需要嘅，咁咧，佢呢度有個按鈕啦，即係好似平時個蛋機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咧你就可以扭嘅，嗱，第一啦，跟住咧你首先擺咗粒嘢入去嘅，然後咧就可以轉嘅。轉咗之後咧就有糖出嚟咧，而且個印仔都係凸翻出嚟嘅。係啦，咁咧跟住咧下面就有糖嘅啦。係啦，咁就咧我就唔開啦。如果中意的話就開啦嚇。咁咧後面都冇乜嘢介紹嘅，其實咁就係啦。咁佢就寫住3歲以上啦，咁就差唔多就嚟到呢度。咁咧佢咧就有啲五顏黃綠色啦，即係有啲紅色啊、橙色啊、綠色啊、白色啊呢啲啦，咁就。唔知有冇紫色啦嚇，或者藍色啦嚇。咁咧就俾大家睇下啦，揾呢啲火車蒸汽啦，呢啲普通列車，呢個係城市列車，跟住和諧號啦，跟住依家咧就同呢一架係一樣嘅。係啦，咁呢集咧就嚟到呢度，中意的話就訂閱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